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西區一套複式公寓單位啊，30個平方只要19萬咋。咁樓下嘅配套設施咧非常之完善嘅。而家即刻轉個圈俾大家望一眼。時代小門位於西區彩虹大道隔離，係一個較多打工人嘅區域，代表住呢度咧唔怕冇人租房嘅，所以都係比較多人熱鬧嘅地方嚟嘅。樓下全部係繁華商鋪，呢個小區一樓嘅街鋪全部租晒出去㗎啦。咁我而家即刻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先。呢個單位30平米，複式2層，精裝修帶家私電器。入門先見到廚房及洗手間，麻雀雖細五臟俱全。呢度擺咗個冰箱，前面係客廳嚟㗎。呢個單位裝修新淨程度咧，喺小區嚟講算可以㗎，家私都唔差嘅。呢度外嚟打工人員比較多，大部分咧都係租房住嘅。小區喺呢個位置嚟講，算係優質盤嚟㗎，好多人願意租呢度嘅。買呢個單位嚟放租咧，我認為係首選啊！呢度租盤冇乜家私或者係比較差嘅嗰一類咧，都要租到1300左右。咁呢個單位租1400蚊，絕對冇問題啦。樓上係有2個房間區域嘅，不過客房需要加道門。業主而家係做咗個電腦室加主人房嚟使用。大家如果買呢層樓簡單改下就搞掂晒啦。如果對呢層樓有興趣嘅話，歡迎隨時聯繫阿咪啊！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